大家好，又係多人拍片嘅時間啦。今集我就想同大家一玩下呢個機械師，咁我就校翻個音量先。咁一開場呢，就見到係湖景村啦。咁我哋身為機械師，第一樣要去做嘅呢，就係匯合隊友。聽到呢一個衝刺嘅聲音，就係知係紅蝶啦。咁我哋揾到部機，咁咪搞下啦，係咪？加個塗鴉嘅意思就係想俾隊友知道呢一部機係破譯過嘅。咁你見到機械師嗰個 buff 係好快啦，佢係比平常人快30%，但係當有一個求生者俾人淘汰嗰陣呢，佢就會慢咗好多噶啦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發個消息俾隊友係專心破譯。咁呢個時候都見到魔術師係倒地啦。紅蝶冇理魔術師，大家又將佢綁氣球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就搞完兩部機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去救隊友。卡一下時間，卡一下血量去救。咁呢個時候就叫我哋嘅男朋友出嚟，同我哋一齊鬥機。雙線鬥機。咁魔術師俾人救咗，機械師俾人綁咗，咁而家機械師俾人救咗，魔術師又俾人綁咗。咁魔術師應該係半血或者直接升天噶，係啦，因為佢已經係第一次放上凳就已經半血，過咗半血先救，所以就升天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直接控制我哋嘅男朋友，我哋再嚟雙線鬥機。男朋友比我哋收得快好多，如果有監管者俾人淘汰，唔係有求生者俾人淘汰咗嘅話，係啦。咁呢個時候都見到我哋另外一個機械師都過咗嚟啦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就搞定一部機。咁有個機械師呢，就喺船上面撩鬼。咁我同另外嗰個機械師呢，我哋就一齊去搞埋最後尾一部機。咁個地牢就見到喺船呢度啦。原來係我力機。好，機械師俾人綁咗，佢已經係第二次，應該係半血或者直接升天噶啦。好，而家半血，另外一個機械師嗰隻娃娃就去救人啦，救咗。咁我呢邊都派出我嘅男朋友去繼續救人啦。咁你見到佢都係咁追我哋隊友噶啦。我哋呢個時候就幫下隊友擋到，但係個紅蝶完全唔理我。呢個時候機械師閃過一下，
咁我哋繼續跟住佢。我有點大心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時候機械師亦都到地啦，佢應該第3次上凳，所以就係咁先㗎啦。咁就 GG 啦。咁即係呢一局淨係如果我同另外一個機械師走到嘅話，就係平局啦。我哋就行返過去。咁紅蝶已經喺嗰邊等緊我哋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直衝大門，係勝利啊！哎呀，我哋俾佢打咗下添。好，我哋今場呢就成功攞咗個平局啦。我會拍更多角色俾你哋睇㗎。如果你哋想睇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